Hello， 又係我啊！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影片開始之前，麻煩大家幫我做3樣嘢 ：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我哋而家開始啦。今次我哋去嘅呢間餐廳叫做四季月。我哋今次去呢度係會食日式放題嘅，而佢呢間餐廳呢，就位於呢個九龍灣宏泰道23號嘅。佢嘅營業時間方面啦，星期1至5同埋星期6日嘅時間係有少少唔一樣嘅。佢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支付方式去俾你哋選擇嘅。而呢間餐廳就直頭喺 MegaBox 商場嘅隔離嗰個街口嘅啫，都幾近㗎，幾分鐘內就到㗎啦。而今次我會由九龍塘搭車搭到去九龍灣站。我哋會搭往調景嶺方向嘅地鐵站，九龍灣都只係5個站啫，好快就到。Later。到站啦，行去 A 出口嗰度，行到去 MegaBox 呢度，前面會有一個馬路口嘅，行咗去前面先。行到嚟 MegaBox 樓下呢度啦，就轉左邊呢個路口，直行。見到呢個牌行呢個方向。當你見到呢個 Manhattan Place 23號宏泰道呢個牌，就即係你嚟啱咗啦。我哋入到去已經見到電子芒嗰度寫住我哋呢間餐廳嘅資料啦。間鋪係1樓嘅，我哋一上到去就會見到間鋪頭噶啦。咁我哋而家搭電梯先。佢成間鋪頭都係以日式風格去裝修嘅。呢度有啲餐牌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價錢。我一入去就見到佢哋呢度係一個好靚嘅日式裝修，而且隔籬仲有一個 VR 披薩添。佢哋呢個飲食放題呢，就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可以俾你去揀嘅，有小食沙律啊、刺身啊、壽司啊、迷你手卷啊、燒麥啊、甜品啊等等，任君選擇。佢啲壽司係以件去嗌嘅，所以佢會將你嗌嘅壽司擺喺同一碟度俾你嘅。呢個吞拿魚壽司都幾新鮮噶，呢個玉子壽司都幾好食喎。個蛋嘅厚度又唔係太厚，又唔係太薄，啱啱好啦。鰻魚壽司啲燒汁都幾入味嘅。而隔籬呢個壽司我第一次食啦，唔知佢係咩嚟嘅，但係我都覺得幾好食嘅呢個。佢哋按住我哋嗌嘅數量整成咗一個刺身拼盤。嗱，你哋睇下啦，佢哋將啲魚都切得幾好噶。應該係話佢哋每個切嘅魚片啦，都唔會話太厚，亦都唔會話太薄嘅。等我食翻啖先。佢呢個帆立貝好大隻啦，同埋佢啲配料啦都好多嘅。我見到佢哋有啲炸物可以嗌啦，所以我嗌咗啲炸雞翼啊、章魚小丸子啊、炸多春魚啊等等嘅。我食咗一啖多春魚，你哋睇下入面幾多春。接下嚟我哋嗌咗啲燒麥啦、秋刀魚啦，仲有呢個鰻魚啦，佢哋都係單個咁上嘅。你睇下個鰻魚幾多汁，色澤幾靚。仲有一啲雞肉串燒啦、雞翼啦、牛舌等等嘅。呢個係一個蝦嘅沙律。跟住我哋嗌咗呢啲係鹽燒三文魚壽司啦，同埋一啲黑松露壽司嘅。唔知你哋有冇食過同埋見過呢種壽司嘅配搭呢？
呢個炆豬軟骨咬落去啲肉真係超腍啦。至於鍋物方面啦，我哋嗌咗呢個青酒煮蜆鍋、肥牛鍋啦，同埋呢個軟殼蟹鍋嘅。我當然要食翻啲甜品啦。只要你食晚市啦，佢哋就會送你一個焦糖布丁雪糕噶啦。呢個雪糕喺出面買都幾貴噶。如果中意食甜品嘅話，呢個就好啱中意食甜品嘅人食嘅。最後啦，我覺得佢哋呢度環境幾好嘅，佢哋啲裝修都幾靚，而且都幾大嘅。至於服務方面啦，佢哋上菜速度都幾快噶，喺我哋落完單幾分鐘之後就上菜啦。最後喺食物方面啦，我認為我最中意食嘅呢就係嗰啲刺身啦、牛肉鍋啦，仲有呢個焦糖布丁雪糕嘅。但係我覺得佢哋喺呢個燒物方面，即係嗰啲串燒啦、牛舌啦嗰啲呢，就有待改進嘅。我嗌燒物嘅時候呢，就嗌咗幾個牛舌啦，但係呢，我發覺佢食落去呢就好乾嘅，所以佢口感就唔係話太好嘅。如果改進咗呢一點就好啦。今日嘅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